急凍嘅雞髀變身白切雞。咁呢度有急凍雞髀2隻，咁呢度有40克嘅黃薑，黃薑可以喺東南亞嘅鋪頭都買到，或者街市都可以買到噶啦。咁用黃薑呢，就係希望想個顏色係黃啲，睇嚟好似白切雞咁。咁另外會用到少少嘅薑，仲會用到一啲蔥。咁我想佢嘅味道好似白切雞咁鮮美，咁所以我用到1湯匙嘅雞粉落去浸雞，落1茶匙嘅鹽，將啲雞髀解凍。我哋預備一啲薑蓉，用切熟肉嘅刀同埋砧板切。呢啲黃薑洗乾淨之後呢，拍一拍碎佢。浸雞髀之前呢，我哋將佢擺落嗰啲滾水嗰度焯10秒。跟住撈翻落啲凍水度，咁樣會令到啲雞皮咧更加爽脆。水滾落雞髀，水要浸過雞髀。我哋轉去最細嘅火。跟住落埋我哋嘅蔥啦、黃薑啦，同埋薑嘅1湯匙嘅雞粉，1湯匙左右嘅花雕酒，用最少嘅火煮。咁煮佢20至25分鐘，視乎雞髀嘅大細而定。咁浸緊雞嘅時候，我就燒啲滾油，整啲薑蓉先，俾適量鹽，灒大約1湯匙左右嘅滾油。我哋預備一啲冰水，咁呢個咧係凍滾水嚟嘅。依家浸咗20分鐘，咁我試一試佢睇下熟唔熟透先。咁響雞髀最厚嘅位嗰度吉一吉佢，可以輕易穿過，咁又冇血水流翻出咧，咁就未嗱，佢有少少血水流翻出嚟，咁我哋浸多佢幾分鐘。小火煮咗佢25分鐘。
咁撈出擺落啲冰水度。浸佢5分鐘。咁我哋俾少少鹽落去，抹一抹隻雞髀，俾少少麻油。